好多人對柔嘅概念咧有一個誤解嘅喎。未學過嘅時候梗係有嘅，即係柔可能柔弱啊，定係柔軟啊，係即係可以一定好軟，因為同剛比咧，剛又快嘛，又勁又快，嗯柔一定係可能又慢啊，又軟啊咁樣嘅。學過就知柔咯。師傅啊，有時有啲朋友嘅留言咧，即係幾有啟發性嘅喎。係。有啲人就話啦，而家21世紀，其實留落嚟嘅口訣仲有咩用咧？咁樣。我哋講嘅口訣係拳訣啦。係冇錯，即係以前留落嚟嗰啲咧。係。咁啊，其實我哋都知道啦，而家21世紀，咁我哋老祖宗流傳落嚟啦，唔一定打功夫啦。其實都證實咗好多嘢嘅，證實咗以前嘅道理係啱嘅。係。即係譬如益生菌咁樣啦，不但止關係到腸道嘅健康啊，影響我哋思想喎，同埋我哋嘅情緒，原來同腸道有關嘅喎。咁但係如果喺我哋嘅中國嘅醫學嚟講咧，我哋嘅中醫概念係點樣咧？心同小腸係相表裏喎，肺同大腸係相表裏喎。所以我啲人講啊，你心諗乜嘢啊？譬如講個心嘅係咪啊？係啊，好似用個心諗嘢咁啊！係啦，我哋嘅情志啊，譬如我哋八段錦裏邊嘅五勞七傷往後招，咩叫五勞七傷啊？情緒同我哋嘅臟腑有關係。所以你睇翻而家好多醫學都證實咗一樣嘢喎，原來運動咧可以令到我哋嘅情緒健康嘅喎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而家講嘅電腦啊，講嘅0101嘅概念，其實同我哋古代講嘅易經啊陰陽嘅概念咧，其實好似嘅喎，都係由0101陰陽咁衍生萬物。其實呢樣嘢都幾神奇嘅喎。古人講嘅嘢個道咯。係。我哋講而家好多時候科技咧係證明咩咧？係用理據去證明嗰個道係啱嘅。係。所以我哋道理。咁到底你嘅道理喺邊度？你嘅理合唔合乎個道？咁如果我咁講，可能扯遠咗啦嚇。咁總言之就係話，我哋承先啟後啦。將幾千年嚟嘅文化，原來以前有啲人就覺得，喂，以前嘅嘢，好似而家我哋係好文明喎。係。咁其實我哋嘅文明喺邊度嚟嘅咧？我哋嘅文明唔係我哋嘅文化度嚟嘅咯。承接古人而嚟嘅其實。係咯。我哋唔可以話以前嗰啲嘢唔得嘅咁樣，呢啲叫做老土咁樣。你冇以前嘅嘢，咁你點會有今日嘅嘢咧？好啦，咁可能咧就係有啲朋友覺得就係喂打功夫電光火石之間，喂最緊要實際啊嘛，咬文嚼字有乜用啊？係咪啊？咁其實每一方面咧口訣都好重要嘅喎，每一方面嘅學問就算好似我哋計數咁樣啊，我哋學數會學乜嘢啊？九因歌啦，咁所以好多學問裏邊咧，我哋都有所謂嘅口訣。咁如果講翻我哋嘅拳訣，我哋有啲咩可以印證俾大家睇下咧？即係簡單示範都好。其實我哋之前都講過，就係因為我哋上次係講古人所講嘅截拳之道啦，即係截係咩叫截？咁而引申落去咧，就係我哋講咩叫八綱十二柔。係。咁八綱十二柔裏邊咧就有好多咩叫十二柔啊？何謂八綱啊？咁樣嘅。咁可能佢覺得哇咩叫十二柔？咁呢啲背嚟做咩咧？咁樣係嘛？咩叫截手而滾手？係棍手而漏手咁樣啊！我哋呢啲叫做人剛我柔為之走啊，我順人背為之黏啊！呢啲係太極拳訣裏邊所講啦，太極拳論入邊有啦。咁我哋螳螂拳嘅，我哋少林真傳裏邊，呢個就係我哋嗰個拳論啊，即係拳論裏邊所講，你要分辨咩叫做剛，咩叫柔。我哋剛柔都成日講啦。何謂剛啊？何謂柔啊？咁柔係第一個柔係乜嘢啊？見剛而回手，入手而偷咁樣。咁呢度已經兩個柔啦。咁佢呢度講咗啲咩信息俾我哋聽咧？咁如果我哋唔明嘅，當然係冇用啦。咁如果你明嘅，咁呢樣嘢就非常之重要啦。係，你都知道啦，就係呢樣嘢就係訓練我哋嘅觸覺、直覺嘅反應。入咗個程式，等你唔好行錯路嘅。等你知道原來有呢啲咁嘅情況會出現嘅時候係點樣個狀態，個變化嘅過程係點樣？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形而上嘅問題。係。咁呢一方面嘅係一個哲學嘅問題。咁呢度可能我哋講遠咗啦。係。有機會咧，我哋應該咧就去講下，其實每個家派佢都有自己口訣嘅。詠春拳有啲口訣，我諗好多朋友都聽過㗎啦。係。就算唔玩詠春嘅都聽過㗎啦，咩來留去送啊，甩手直衝啊，再深入啲嘅就拳從心口發，
力從腰馬生啊，發腿不露形，出手咧就係須留中喎咁樣。其實明白啲口訣咧，即係例如練詠春呢啲咧，即係真係明白練得到咧，即係又會快咗。其實係即係學又學快咗，其實打嘅時候個反應都會快咗。啊，咁呢啲我哋有機會咧，可能一個專題就係介紹一下唔同家派嘅口訣。係，因為呢啲要深入去講嘅。啊，係有時即係試一試咧，大家就更加即係佢點樣口訣嘅作用。口訣你有啦。啊，點樣去引導你去睇去了解個口訣講乜咧？咁呢個先係重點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會點啊？斷章取義啦。係，有好多人錯咗都好麻煩㗎。有好多人練功夫都會斷章取義嘅，譬如推手咁，太極推手。喂，咁我哋係咪咁樣推下咁樣打起上嚟就咁樣推下咁樣咧？嚇，因為就咁推手呢兩個字，咁一般人都真係唔係好理解啦，係咪？甚至乎有好多玩太極嘅朋友都可能會即係用錯用神嘅喎。呢方面我哋之前都有介紹過。咁樣或者我哋有機會啊，可能喺啲主題上邊，我哋再去斟酌喺一啲口訣嗰度講。啊，譬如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，啊，拳無三下法啊，棍無兩響啊，棍無兩響啊。咁如果你誤解咗棍無兩響嘅，以為啊我用棍嘅就得兩下嘅啫，係，咁你就完全搞錯晒件事。好啦，咁我哋講翻呢個啊截手而滾就好。但係呢個截同阿李小龍講嘅截同唔同嘅咧？何謂截手而滾手？佢講緊咩咧？截就即係截住佢，即係你個手打我嘅時候，我咁樣叫滾打。sorry 啊。就算你唔係呢隻手嘅，嗰隻手都係嘅，咪滾入咯。即係我截手截咗啦，滾入。嚇，我係咁樣叫滾打。係。好啦，咁你嚟啊！嗱，咁我呢個叫截手而滾手。做咗咩咧？就係嗱，我打你啊嘛。咁我喺呢個位出發，咁你截我打我。咁即係話咧，當你一截嘅時候，我隻手要滾。點解入到嚟咧？就係有啲截，咁樣打係咪啊？我又俾你截翻啦。係咪一落一截嗱？呢隻手滾啊，漏滾啊，漏咁啊，漏打噶咯喎。係咪？當我一入，屌滾呢度係咪啊？呢個又滾咗入嚟咯喎，係咪？咁我而家打緊咩？截手而滾就好。即係呢個係柔法。係柔法，即係話運柔成剛，打落去就剛，得唔打落去就流。係咁所以隻手咧就係當我一入手，呢個就滾打，係咪？俾你做嗱，係咪呢度啊？係咪你係咪隻手滾入嚟啊？係。咁所以你要睇咩咧？睇面門。咁所以去到12柔呢個就係教你打嘅形式，對方入嘅時候你就小心塊面。如果你冇呢個意識嘅，咁你咪會搏除咯。咁你搏除嘅，搏除一人一下咯。咁咪即係點啊？未必一人一下添喎。係未必噶咯喎。點會我狠手嘅話，因為係啦，如果你玩完一下玩完啦，就玩完啦。咁但係你話如果你再高明啲嘅，我預你搏嘅，明唔明啊？高明啲嘅。咁啊，小心個咪啦，我哋。哦。咁我哋再高明啲嘅，即係話，譬如我而家我攞，咁有啲人真係會搏噶嘛。係。哇！咁啊呢度落爭啊，咁我呢巴我留咗手噶啦，其實。係嘛？引埋我。係嘛？呢個嗱，哇！呢度深，呢度落，係咪？咁你打呢錘，其實未打到就已經點啊？已經俾我攔截咗咯。你引進落空嗰啲感覺係。咁呢個咪攔截咯，即係話當我開呢個局嘅時候，我一截手而滾手入嘅時候，你呢個係生門，咁所以我一出手我就顧晒呢樣嘢。咁但係你識得化柔嘅時候，咁樣嘅時候，係咪啊？咁就出現咗呢個情況啦，就係講一個截入滾嗱，呢個咪滾打咯。點解我會捕捉得你咁快？因為我知道個道理喺呢度。你可以唔係咁打都得嘅，你可以拍完我隻手打又得，或者你打嗰隻手又得。中英，哇，係嘛？咁我手點滾嗱？點滾入啊嘛？嗱，當你一攞嗱，我伸正身咗，攔截，咁咪截住咯。係咪截住？你出唔到手啊？哇，難啊！你係咪要喺呢個手啊？嗱，哇，咁咪制咯。係嘛？講咗咧，就係12柔裏邊嘅截手而滾手，喺個動態嘅表現嚟講，
我做俾大家睇，我解釋折手移滾手呢樣嘢嘅時間咧，其實快嘅喎，係快。即係電光火石之間做咗㗎啦。係咁之後嘅變化咧，就睇你嘅功夫啦。咁不過就講咗個要訣你聽，折手移滾手啦咁樣。係十二油裏邊咧，咁仲有其他。頭先啱啱講咗，就其中一個訣。啊，當然最重要就係開頭嗰個啦。開頭第一油係乜嘢？見光而回首，係入手而偷。第三個咧就係折手而滾手，就啱啱講嗰樣嘢啦。好多人對油嘅概念咧有一個誤解嘅喎。未學過嘅時候梗係有嘅，即係油可能油弱啊，定係油軟啊，係即係可以一定好軟腍腍咁樣先叫同埋油油係咪慢咧？啊都有咁嘅諗法嘅喎。嗯因為同光比咧，光又快啊嘛，又勁又快，嗯油一定係可能又慢啊，又軟啊咁樣。有機會喺太極拳嗰度講。好，咁講到太極拳剛柔並濟嗰部分，好多朋友都見過人打太極拳啊！哇，咁慢得唔得㗎？係譬如我哋搬攔捶就係講咗呢啲嘢啦。咁咩叫攔啊？咩叫搬啊？咁樣都係講緊攔截之勢。係何謂太極拳啊？譬如太極拳同氣功嘅關係啊，佢嘅智慧喺邊度咧？啊呢個 topic 都幾得意啊！點樣去欣賞啊？點樣分辨真偽咧？真嘅太極拳啊，假嘅太極拳，個文化核心喺邊度咧？係好啊，咁啊呢個都值得講啊，因為即係大家好多人練太極拳咧，